想去大灣區玩一個高鐵站旁近深中通道，而且要現樓嘅豪宅單位咧，最好係佢嘅配套齊全，咁就一定要睇翻我哋中山嘅鴻銳一品呢一個樓盤啦。呢一個樓盤嘅話，隔離咧就係我哋深中通道嘅一個出入口啦。平時如果揸車嘅話，經深圳咧就可以翻去香港，係咪好方便呢？而且嘅話，一樣有埋樓巴嘅，平時坐我哋嘅直通巴士一樣都可以翻香港。咁商業方面嘅話，佢呢度去到我哋嘅天逸會啦、富逸城呢啲大型嘅 Super Mall 咧，講緊都係5分鐘嘅距離就可以到啦。食飯睇戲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而且呢一個樓盤嘅話，佢係中山唯一一個擁有4000方嘅一個皇家下沉式會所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可以見到我而家咧就係佢個會所裏邊啦，有我哋嘅一個露天嘅泳池啦，咁佢隔離仲有埋我哋嘅恆溫泳池嘅雙泳池俾到你，而且裏邊仲有埋我哋嘅健身房啦、桑拿房啦、會客廳啦，呢啲全部都提供到俾業主去使用佢嘅。咁成個元能嘅風格咧做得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佢會所裏邊嘅一個會客廳啦，可以見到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平時住喺呢度咧，落樓喺自己屋苑樓下咧就可以嘆杯嘢啦，同啲 friend 傾下偈都冇問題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健身房啦，健身房做得都係非常之好噶，裏邊啲健身器材啦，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喺呢度做 gym 咧都係非常舒服噶，直接業主嘅話都可以話每年去使用翻佢啦，交翻佢嘅一個會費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睇翻佢1樓嘅一個元能，同大家介紹翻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佢1樓啦，咁可以見到成個小區嘅元能全部做好晒噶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下邊咧就啱先講嘅4000方嘅嗰個皇家會所啦，直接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露天嘅泳池啦，相當之舒服嘅。而家所在售咧就係我哋3棟啦，有我哋110方同埋118方2個戶型嘅，全部都係現樓嘅，送埋精裝修，而且仲可以送你一個產權車位。咁而家咧即刻上去帶大家去睇翻佢呢2個戶型先。上到嚟佢嘅樣板間啦，呢一套咧就係佢110方嘅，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個餐台位，同埋做咗佢嘅一個餐邊櫃嘅位置，都完全夠晒用嘅。右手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啦，廚房咧係做咗一個一字型廚房啦，預留翻佢嘅冰箱位，而且一樣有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出到嚟咧，睇翻佢嘅一個客廳啦，客廳嘅開間嘅話，去到2.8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。最緊要佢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啦，前邊嘅視野大家可以欣賞下嘅，城市景觀完全冇遮擋嘅。睇翻佢嘅一個休息區啦，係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啦。咁左手邊咧係2間房嘅，呢一間房咧就兒童房，中間呢度咧係做咗我哋嘅工位嘅，去到右手邊呢間咧可以做成一個長輩房啦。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同我哋嘅露台景觀係一樣嘅。咁最後一間房嘅話，就會係我哋嘅一個右手邊啦。咁呢間房咧係做咗一間主人房嘅，有埋我哋一個套位先啦嚇。跟住咧3邊落床，其實空間都完全夠用嘅。飄台嘅位置望住咧都係我哋城市嘅景觀。咁呢一套單位而家講緊總價咧都係140萬，樓層咧就人揀嘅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翻佢隔離嗰套118方先。睇翻呢一套嘅話就118方啦，有啲唔同，佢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，而且而家所見到咧佢就冇擺傢俬嘅，到時你買咧就係咁樣交付到俾你嘅。咁首先睇翻佢呢邊嘅一個廚房先啦，而家見到嗰個3件套咧，全部送齊晒俾你嘅。最緊要睇翻呢個露台啦，7米長嘅一個露台啦，望住嘅景觀咧，下邊就成個園林嘅景觀咧，就盡收眼底嘅，非常之好嘅。睇翻佢個休息區，休息區咧就做到3間房間。左手邊咧，首先見到咧就係佢嘅一個工位啦，全部做好晒俾你嘅。咁3間房嘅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啦。主人房嘅話118方，佢仲要預留翻佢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，兩邊可以做到佢嘅一個衣櫃嘅，而且一樣都係帶埋佢嘅一個主人嘅洗手間俾你。望翻呢個景色，直接前邊完全冇遮擋啊！望住係我哋嘅城市景觀。咁呢2套嘅話，而家講緊總價
都係148萬一口價就可以買到噶啦，而且嘅話仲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嘅。想喺中山市區揾一個帶埋會所嘅豪宅單位呢，鴻銳一品絕對值得你去考慮翻嘅。有興趣嗱嗱聲聯繫我啦，發更多支詳細嘅資料俾你，或者免費帶你嚟到實地睇樓。